好啦，咁而家咧去到3點半就打歐橋最老師準備同大家簽名同埋影相嘅。咁而家開始咧，其實我都係呢個時段嘅。咁睇下佢哋都幾多人喺度等緊呢個簽名同埋呢個影相啦。咁我都係 A 飛嚟嘅，咁我慢慢拍下先啦，因為冇乜所謂啦。咁原來咧大家都係好緊要攞咗啲書啦，例如我頭先都係攞咗我呢本啦咁係啦，係就係攞咗我頭先嗰本啦，即係咁樣啊。咁大家都可以有個簽名同埋可以攞翻張相咁樣嘅。呢一 part 先啦。咁仲有咩特別嘢咧？冇啦。咁樣而家大家好遵守秩序咁樣就等緊簽名啊。係啦，冇啊。咁啊，大家可以嚟個 break 啦，個樣。係啦，大家都老友記可以揮下手嘅其實。果然大家都係老友記啊。係啦，咁好啦。咁大家都係而家喺度等緊啦，咁樣冇我都係可以個 break 喎，或者呢個可以影下呢個唔同嘅參展商都得嘅。咁係啦。而家咧大家喺度睇緊啲作品先啦，又係嗰句好留神咁咯。都仲有啲冇啊？呢啲都係嗰句，大家都係啲唔同嘅，所謂叫相反又可以影啊！反而而家入場入多咗咧，咁而家就好多人喺度啦。哇，好正喎！可以唔錯，有啲 friend 喺度賣緊嘢咁樣。好，係啦。咁睇下先。係咪而家差唔多又去翻呢個差唔多 set 好喎？你哋嗰個即刻影相嘅位置啊？係啦。先嚟一個呢啲喎，唔錯啊！大家好有秩序咁樣。好啦，咁而家繼續睇下佢哋每個人嘅喺度賣緊啲唔同嘅嘢。係啦。大家喺度揀緊喎。咁我都係要繼續拍下㗎嘛。哇！有啲唔同嘅 SD 跟林嗰啲嘢好嘅，嗰當年呢個係咪元祖嚟喎？呢啲哇仲早啊！有呢個吉萊嗰啲同埋呢個吉姆嘅件嚟喎，應該係嘛？係啦。大家咁話，呢隻模型手我嚟放喺隻吉萊度啊，好運一齊來啊！OK。咁咧就繼續睇下有啲咩賣下先。呢啲有啲 iWatcher 嗰啲筆啦、噴筆啦。咪睇埋呢度啦。慢慢我哋而家掃下場睇下。哇！而家開始呢段時間都唔少生意啊，大家。但係因為咧趁呢段時間都係叫咩排緊隊啊，3點幾咁咯咁好話唔好聽，梗係嚟掃場啊，因為大家係做一個 break 㗎嘛。呢個好緊要。咁我行翻呢度啦，呢啲係啲 SD 高達嘅，同埋呢個叫自我創造嗰啲女仔嗰啲嗰啲係同人嘅一種作品嚟喎，應該係啦。咁另外就神手展喎，好多呢度。哇！呢檔就又去到OK， 咁可以再過隔離睇下有啲咩好啲買啦，又係嗰句呢度都係嗰啲嚟緊，原來係啲神手展嘅示範嚟嘅。係啦。咁神手展我都用咗好多年嘅，10年都有啊嗰時，即係又復古未賣，我已經買，我都用緊，幾勁。好啦，咁繼續就係買Naoki嘅油咧。今次嘅佳亞嘅限定品係158啊。係啦，嗱，影下，係啦，影到掂。好啦，咁繼續係呢檔咧，又可以買下啲放大鏡嗰方面喎。果然大家開始老化。好啦。去到呢個 moment 咗，現大家都係咩？有隻初音嘅一個吸塵機都有得賣喎，竟然。上一次嗰隻龍都有喎，上年係咪？係啦。果然呢個鐘數就大家都可以嚟個 break 咧。咁我都要出去 break 喎，睇個樣。好 break 下先。咁其實而家咧簽名簽到咁上下咧，原來都好多大家呢個名係 friend 底嚟喎，都叫佢簽名喎。咁係咪要影一個先喎？真係幾過癮，你睇到佢個款，冇錯。
而家咧第一日嘅5點幾啦，其實所有嗰啲作品都進咗場㗎啦。咁我基本上而家都要拍一拍個 review 啦，因為咧咁樣會多啲見我哋會好啲嘅。咁而家好話唔好聽咧，就逐隻睇下啦，有天意跟揼啦。另外嗱，而家去翻依隻係另一隻龍飛嗰啲嚟㗎喎。誒用個 double set 打改定咩咧？喺呢度都唔少㗎嘛，金毛拿嘅嘢啦，所謂係嘛？嗯。好啦，咁我繼續 pan 過嚟呢邊啦，呢隻明一隻吉姆嚟嘅喎，咁我盡量 pan 慢少少啦，但係鏡嘅嘢，咁啊會場咧雖然有燈光啊，但係不過咧，我點解都補翻少面燈俾佢咯，同埋而家依個 moment 咧啲燈都係較為黃啊，會場嗰度，咁我都係較翻就盡量擺翻靚仔啲啊，有隻 Predator 喎呢度有。咁我另外應該仲會影 still 嘅。好啦，咁另外又影咗隻叫迷惘嗰隻跟揼啦，1:60嘅 PG 嚟嘅應該。今次都幾多人踴躍去參展喎，睇個樣。你見我咧不停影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作品喺度嘅。咁咧係啦，我又加翻少多少燈俾佢哋啊。依個咩咧？話有隻好明顯一隻卡碧尼嚟嘅喎，係咪量產型嘅卡碧尼咧？好啦，咁我可以繼續行進我個，依就係隻 Gap 機根啦，但係咪雷霆嘅版本咧？另外有隻超人嚟嘅喎，咁都唔少作品啦，睇下我盡量掃少少場啦。咁另外依度有隻渣古，係啦。哇！依隻係隻咩改過嚟喎？應該出處係咩咧？要研究下。好啦，呢度有隻法國高啦，另外仲有呢個哇，有一隻迷惘根咯。咁其實都好多唔少啲吉姆嗰類啊，係咪識嗰班咧定係咩咧？哇，好多吉姆隊喎，NT1都有隻。哇！依隻係後面依隻好似我都有買模型。哇！依隻係幾原創嘅感覺啊！明日隻自護嘅機動戰士啊！好，咁啊繼續行程啊！睇下仲有啲咩好嘢。有好多嗰啲吉姆啦。嗱，呢度相識喎，兩隻係咪啊？係同一位作者啊，定係兩個咧？咁啊唔緊要啦。咁啊大家都係睇咗先。咁另外有隻 PGU 嘅高達，係啊。我好鬼中意嘅白色啦，另外有隻係嗱，依隻就嗱柯奇嗰隻模型嚟嘅喎，係。但係已經過咗嗰個收件時間係。好。邊個？如果咁樣擺出嚟都係要結翻你過咗個時間咧，佢都係即係你純粹展示都可以冇問題。係啊，唔好意思。係啦，咁呢兩隻就係兩隻雙子嘅一個感覺嘅一個機動戰士。咁另外呢隻咧話有啲好鬼似老師機甲老師嗰啲喎，有啲似感覺上。我覺得啦嚇，仍有句即係我走埋睇埋嗰啲作品嘅感覺。係明一對嘅一個作品嚟。好啦，咁咧另外呢個紅色嘅係另外一隻作品啦，都影翻先。係啦，哇！唔錯，好武士嘅一個武士風嘅一個作品啊。呢隻都係啦。有啦，咁咧另外呢度又有一隻去翻咩啦？黑色呢隻機件，不過佢都幾多有呢個風嘅一堆機械人喎。科幻組咧果然係唔同嘅。嗱，依個明顯係一架較為方形啲嘅一個武裝啦，所謂係啦。咁我另外去翻呢度啦。呢隻都係啦。好啦，我拉翻鬆勾翻少少。咁另外後面有一隻咧，應該係一個 suit 嘅強化服嘅一個武裝。咁呢度有隻波雷二世啦嚇，咁基本上都係新嘅人出嗰隻模型嚟喎，應該係嘛？
喺佢依邊又多翻好多機良嘅作品喎，係啦。我睇翻過嚟呢邊，都係全部都係以機良啦。咁呢度今日咧，其實我去咗我而家依個鐘數咧嚟拍反而好喎，因為較為早嘅時候咧，真係背光到咧，大家都好難拍。咁而家咧，我打翻支燈咧，補光已經夠，即係已經夠做咯，所謂係咪？即係果然唔少機良嘅作品喎。好，呢度都係啦。我 pan 翻過去，可以影翻好少少啊。咁我盡量做好啲啦。而家有冇 beefing 嗰個限制咧，就會好好多嘅嚇。不過真係要加翻少燈啊，因為咧，如果唔係咧，就會有少少背光。其實都係幾背光嘅呢個位，需要加燈打。呢個緊要個 main point 啊。好啦，咁啊繼續 pan 過嚟呢邊有一隻好鬼藍色嘅喺外裝甲嘅機良嘅作品。好啦，全都係機良組啦，所謂叫做。咦，有好山撲嘅嘛？物體喎，好似山撲嘅。好啊，所以而家已經變成另外一個勢力咧，就其實幾多人砌機良呢啲嘢。嗱，我有繼續 pan 過嚟都係啦。哇！呢啲直頭係好大，喺呢隻明顯係Golden Hammer嘅一隻作品嚟嘅。好啦。呢個面相做得唔錯啊！呢條女啊，好，咁我嚟一個全新嘅啦。咦，跟住咧嚟翻科幻組咧，就係新設定嘅 KOG 嚟喎，應該係嘛？係啊。另外呢度有隻 High New 啦，係啊。好啦，咁嚟翻一隻叫好大嘅太陽之下嗰個叫依個有成千人啊，好似，即係齋買都要貴，有要少少錢，要少少咩啊？錢財啊！好啦，咁拉過嚟咧，就明有一隻咧京寶帆嚟喎，應該，不過係咩版本嘅京寶帆咧？哇！依個幾好喎，我又幾中意依架飛人氣嘅一個騎乘嘅一個作品啦。好啦，咁咧好快嚟到一個咧，太陽之牙嘅又係另外一隻啦。咁原來呢個作品咧，其實都好多人中意，所以成千人嘅單價其實都有人買。其實我有諗過買，不過算啦，下一落先。好啦，咁咧依度係明顯一隻雪人街一個如果睇過安多嗰個就知啦，啊或者叫 World 啊嗰個機人啦。80係咪？我唔記得係咪個 number， 請指正啊！咁另外依度有一隻，佢明顯係一隻根林啦，又係，跟住有隻武士根喎，好啦，拼翻好少鏡先嚇，好，有 Freedom 啦，咦，另外依度有隻 Warhammer 嘅一個作品嚟喎，好，一隻就老虎啦嚇，另外依隻就係一隻明顯一隻吉姆啦，我哋即係永遠都係渣古同吉姆係雙身噶嘛。咁另外一 pan 翻過嚟咧，就好明顯係08小隊裏面嘅即係嗰度幾隻嘅高達同埋吉姆啦，所謂啊。好啦，咁啊再過依邊咧就嗱 pan 翻過嚟呢邊啦。啊咦，好 FA 嘅根林得嚟，仲要加翻對翼啦。咁係有少跟得 set 咁，你再加翻落去。好啦，咁兜翻落嚟呢隻係咪吉姆3嘅改版定點咧？明顯係有一部分嘅零件係用咗嘅。呢隻啲係咪 Warhammer 嚟嘅咧？又好啦，跟住翻過嚟咧，呢隻係咪後藤近藤和久嘅 D.O 嚟喎？應該嗰類嚟嘅。係啦，咁咧一兜翻過嚟咧，就係一隻格魯古。就明顯係本土防衛戰嘅時候嘅一架格魯古啦，或者叫勇士啊。咁啊依度咧好快又嚟翻一個勇者高達嘅 SD 版嘅根林。呢隻明顯係大家都中意嘅咩啦？好啦，咁啊嚟翻依度咧，又要打翻光少少咧，咁啲一金啊會起翻啦，係咪啦？哇！依啲明顯係隻老虎嗰啲致敬嗰啲啦，根林 set 裏面嗰堆啦。哇！好細隻嘅 V2 啊！都對到焦喎，我部機果然。咁另外一隻 KC 高達，
咁都係一隻大嘢啦，所謂。好啦，咦依啲但係依個明顯係咪未搞掂嘅灰件嚟嘅喎，仲係噴灰狀態。好啊，依隻咧就哎呀真係唔係好清楚依係咩嚟，咁不過算啦，因為明顯係隻機械哥斯拉。好啦，好啦，咁啊跟住依度咧，哇好大堆題啦，一堆係一年戰爭嘅機動戰士啦，我逐隻影啦或者。有好多唔同嘅渣古。哇！今日即係大家重錘出擊。自護係完之後就係聯邦係啦，係啦，都有嗰啲雷射大炮各方面。好啦，咁啊過翻嚟呢邊啦。佢淨係得 number， 佢就冇名喎。今次個作品嗰啲唔使喎名嗰個。好啦，咁啊另外一隻街高街界嘅。另外呢隻係咩啊？突擊正義定咩係咪？死啦！突然間真渣嗰隻飛鳥真渣嗰隻，突然間撈唔到片算，慘咯不如。好啦，咁啊依就好 Eva 啦變咗做，但係咧好明顯 crossover 嘅同佢新高達。咁依度有另外一隻渣古頭，依隻渣古頭係咪嗰陣時模型嗰隻渣古頭嚟㗎應該？因為依隻大比例少少啊，1:35定咩嘅？係啦，咁高達都係啦，各方面啦。咁咧依度有一隻天驅2啦，我哋所以叫做天驅2係咯。嗱，依個明顯係最後係齋依個4100嗰時嘅其中一格嚟㗎嘛，可以識變形嘅。嗱，舊設定嘅5星我係熟啲嘅，係嘛？天驅啊，華特史亞茲係嘛？唯一叫。依個第幾號機啊？4號機定5號機啊？好，跟住有一隻嚟一隻 Freedom。嗱，依度有少少背光啊，所以我都係打硬咗慣少少光咧嚟搞佢啦。咁我同埋而家依段時間好彩咧，去到5、6點咧就較為收咗啲光嘅，好打啲。好啦，咁啊依隻明顯係 Freedom 啦。咁鏡頭一轉咧，明顯係隻阿斯拉達嚟嘅，明顯係撩阿斯拉達 TV 版嘅最後嗰部分啦。當年第一次攞冠軍嘅時候嘅事啦，係嘛？好啦。咁呢個係明顯係海薩衛裏面嗰隻叫渣古，即係佢哋個角色上面啦，有一個量產型啦。依個係 VF 幾咧，係啦，因為佢有陣時佢依堆咧，有陣時差唔多樣。好，咁啊繼續去就係咩啦？魔女嗰邊嗰啲咧。嗱，依隻咧就好明顯係一隻莎薩比嘅一個騎士風嘅一架莎薩比喎，係嘛？係啊。好，依個又隔離依隻又係一隻騎士風嘅一隻武裝，佢係咩咧？撈唔到啊算。好啦，咁啊去翻依隻 Zeta 樣嘅一個係咪 Lighting 上面嗰啲叫跟標嗰類咧？咁又要再指教啦。好啦，咁咧去翻依度又係一隻啦，咩啊？去魔女嗰邊嗰堆機型就寫我，依隻我唔熟名啊，唔好意思啊。嗱，依個 PTU 嘅一隻1:60嘅高達，係啦。好啦，依一段咧暫時咁多先。先嚟係一隻咧好大嘅一隻大鵝啊，唔係傑斯啊，另外嗰隻潘尼特定咩？算啦，我唔係好記得個譯名。咁另外依隻咧都幾原創喎，睇個樣，連埋地台嘅一個作品。咁依度係巴巴托斯一隻啦，係一個 Q 版嘅巴巴托斯嚟應該，冇錯啦。依邊另外就蛋高達啦，依度好基本啦。哇！依隻 S 根林咧就即係嗰份啦，大家明啦，有買冇乜砌嗰隻啦，即係眼殘作品啊。好啦，咁另外咧嚟翻呢個就係即係高達。呢隻明顯係講翻個會場嗰隻啦。好啦，咁呢度有一隻咧，就明顯係 Mark II 嚟嘅，咁我都係叫依睇啲影下佢先啦。冇錯啦。咁另外一 pan 過嚟咧，哇！一隻好清新嘅西瓜波嘅一隻高達，即係連埋隻哈魯啦講。咁呢度有一隻最強幻象嘅作品嚟啦，係嘛？基本上都係最強幻象一隻。不過係第幾 number 咧？number 1啊。
另外新嗰隻高達啦，係啦，哇！依隻都幾 BB 電視啊！咦，又有另外一隻嘅最強幻象喎，不過依隻明顯咧係唔同嘅，呢個係第幾 number 啊？冇講喎，係啦，不過唔緊要啦。好，咁咧另外又翻過嚟咧，哇！有碌好勁嘅炮嘅一隻，即係伏擊吉嚟喎，睇個樣係係啦，伏擊吉嚟嘅呢隻，正啊嚇！好啦，咁第二日咧嚟到呢個朝頭早嘅時間啦，其實我哋今朝早嘅10點到已經嚟咗啦。咁而家啱啱咧馬不停蹄咧，而家阿劉克奇老師喺度評緊分嘅，咁我都影一個啦。當然我有一個長距嘅方法嚟 zoom 埋佢，唔好想遇到老師啊。咁嚟一兩個啦，係咁以係啦。咁我而家都係馬不停蹄啦，即係會同往年一樣咁樣嘅咁啊，大家都喺VIP 嗰度就有一個評分嘅環節啦，所謂咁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時間啊，所謂咁我又唔大聲啦，當然我用翻我支收音咪就細細聲講嘢都得嘅，係啦，好認真咁喺度睇緊件嘅嗱，而家咧去到而家現場咧，啱啱咧睇到佢哋好多嗰啲獎狀嗰啲嘢啦，咁啊影一影係咁嘢。你都有晒嗰禮物嗰啲嘢喺晒度，係咯。咁一陣間咧都會頒獎都係呢啲嘅啦，係啦。咁啊而家去老師繼續同我哋簽個名啦，我呢個 moment 就咁簡單。而家都開始都啲人都齊晒嘅，咁啊第二日就開心㗎嚟緊繼續。咁咧結果咧就喺個頭啦，咁大家幫自己嘅作品集氣啦，係嘛？咁照舊啦，説話要講幾句。咁咧照舊多謝大家繼續撐場。咁重要嘅就係多謝我哋今次嘅超級大嘅 sponsor， 咁有劉克奇老師啦，仲有Gaia 嘅。咁Gaia 就真係特登為我哋今次呢一個活動咧，整咗一支限量嘅會場牛嘅，咁就未買嘅就或者未攞嘅，記得去翻前邊個卡卡度睇睇佢啦。咁仲有Man Sir 啦，幫我哋呢個做分享係啦，咁同埋咗Ken Sir 啦，同埋文嘅 Emeka， 咁大家都俾啲掌聲嘅嚟先啦。咁除咗有我哋本地嘅媒人啦，同本地嘅模型鋪頭啦。劉克奇老師家人之外咧，咁仲要多謝一班超級強勁嘅 sponsor 嘅。咁sponsor 我哋仲會有嘅係國輕啦，大家都唔會陌生嘅國輕啦。仲有電子部呢個 BMC 係啦，大家認識嘅推刀跟住仲會有向上委員會。向上委員會之外，仲會有Ecotech一個超聲波筆刀。仲會有Alphaman。同埋有壽屋嘅，值得特別一提嘅壽屋同Alphaman咧，今次係喺度有一個新品嘅發布嘅，咁就壽屋嘅未發售嘅機梁啦，咁同埋有Alphaman嘅未出售嘅新產品，係今日喺呢個活動度咧第一次喺度公開面世嘅，咁都好多謝佢哋嘅超級我哋嘅支持，咁仲有客林巨鎮嘅display 嘅攤位咁樣啦，咁就大家俾多啲掌聲俾佢哋。咁除咗呢個之外，仲要多謝邊一個咧？咁撐我哋嘅你哋後邊嘅攤檔位啦，咁就好支持我哋嘅，咁呢個要逐個排名不分先我咁樣講嘅，咁有 PM Store 劉生劉太，咁多謝你哋。仲有本地嘅模型創作啦，Beta Planet 係啦，做一啲香港元素係啦，我哋嘅自己創作嘅模型嘅。仲有台灣品牌 Madverse 啦，係啦，大家都見到張榮記喺度，佢個 Madverse 嘅品牌。咁仲有我哋香港嘅模型品牌 Hobby View 係啦，模型嘅 Hobby View。仲有一個
係啦。咁啊，仲有近期我哋嘅國內品牌非常之多呢個實用工具嘅練技人係啦，認住佢揀呢個 logo 認住佢一線膠帶，非常之好用嘅。咁啊，仲有機梁嘅專家係啦，機梁同好者係啦，咁就仲有咧就係頭先有個呢條題啦，國慶啊，同埋向上委員會同埋加油嘅，咁啊多謝晒你哋咁支持我哋嘅 M3模型玩具製嘅。好啦，咁入正題啦。咁大家今次見到我哋嘅比賽最多人參加嘅係科幻組啦，係咪？咁其次會有機梁組同埋打苗老師嘅電腦 Magic 組嘅。咁就3個得獎名單咧，就喺我手上㗎啦。咁希望得獎嘅人都在場啦咁我會由季軍開始頒嘅。嗱，咁我手上會有歐傑老師嘅親筆評語啦，同埋你嘅成績表嘅，即係你嘅平均值。聽清楚啦第一位出嚟攞獎嘅朋友，科幻組 A 組 number 3個字，3個字227，227。素晴らしい。除咗你嘅獎杯之外咧，你嘅禮物就會由開司 sponsor 贊助俾你嘅MGSD 啦，同埋有高興嘅神展。好啦，多謝開司同埋高興嘅禮物啦。仲有我哋就去到亞軍咯喎。亞軍得獎者咧，都係3個 number 嘅，都係2字頭嘅。聽清楚啦，亞軍得獎者科幻組 A 組292號，292號。A 組292號，有冇？292號。A 組292，A 組292。關心件事啊！係讀錯聲記嘅總之咧，杯還杯係嘛？杯還杯先啊！唔緊要，影張先啦，跟住再影啊！嚟啊！你有個禮物就係咧，開司贊助嘅 MGS Wing 啦。呢個由 PM Store 劉生，你贊助嘅0.4萬筆。仲有國慶，喺呢度。好。
三一個一二三好。哇！下一個呢個堅啊，呢個冠軍。好，冠軍呢個禮物先至叫堅嘅，有堅有未堅。超星波不到，大家玩過未？真係相見唔嚟嘅，係啦。咁啊，街舞定仲勁過街豆腐啊呢個。咁就我哋嘅 A 組科幻組嘅冠軍，今次就唔係3個字啦，今次一個幾靚嘅 number 嚟嘅，今次係啦，68號科幻組冠軍68號。68科幻組 A 組68號。呢度。嚟緊，小心腳。好啦，跟住到禮物啦，好啦，你嘅禮物有啲咩咧？Ecotech嘅超聲波筆刀啦，睇手喎呢個超勁嘅，國輕嘅神剪啦，咁啊仲有呢一個咧，要俾你睇睇嘅呢個係 BMC 啊，數字玻璃多提供嘅咧，係一套過嘅推刀，好勁啊！識唔識？識唔識？好，得閒嚟我哋。咁啊，除咗呢個推刀之外，仲有佢個Magic File 啦，好用啊呢個，唔識問我係啊。除咗呢個之外，仲有一個新產品嘅，呢個要俾大家睇一睇。呢個係未有得賣嘅，呢個係BMC 出嘅新嘅海綿砂紙嚟嘅。係啦，新㗎，我都未接觸過呢個，咁好快會有㗎啦，多多支持大家嚇。咁啊，唔好行住，啱啱冠亞季軍一齊出嚟影張相先啦，咁開心。阿全，佢仲啱啱嗰位攞咗亞軍嘅小姐一齊出嚟影張合照先。小心腳啊！好，我哋繼續。咁啊，到呢個成個組別我都覺得係咧創意無限嘅機良組啦，係啦。咁真係多謝你哋咁撐機良組啊！即係有好多啲好正嘅作品㗎。機良組廢話唔多講啦，季軍都係2字頭，開組290，開組290，機良嘅季軍。開組590，機良嘅。恭喜晒機良。全部都識咁搞嘅啦。咁獎杯咁啊有胎絲贊助嘅 MGS Wing， 咁啊仲有國興贊助嘅神剪。
恭喜晒佢，恭喜晒。好啦，咁啊，下一位機良組該組嘅亞軍，好多二字頭喎，今次真係。成 number 234，該組234。哦，識嘅，好有嘅。好識嘅，係。攞個獎杯先，呢個你嘅成績表，恭喜晒。呢個係你嘅成語書。好，唔該晒。好，仲有禮物係啦，開始贊助嘅 MGSD 認證名單係啦 ，Scott Hand 贊助嘅城市啦，仲有 Macworth 贊助嘅 JM00啊 ，Karen 姐姐，Karen 姐姐。1、2、3，唔該晒。多謝晒，恭喜晒高聯，唔該晒高聯。好啦，咁啊又到呢個最正嘅時候啦，又到翻發線冠軍啦。咁啊，機良組嘅冠軍又係二字頭喎，啊216，機良組216。恭喜晒，恭喜晒！好，咁啊，仲有你嘅獎品，開司贊助嘅 PGU 啊！舒服啊！仲有呢個都係啦，福興贊助俾我哋嘅神子啦，仲有啱啱嗰袋 DMC 全餐，恭喜晒，恭喜！恭喜晒，恭喜晒！咁啊喺班 C 組嘅結果之前咧，請翻3位冠亞季軍機良組嘅出嚟影翻張合照先。攞杯都係攞杯係。機良組，機良Gary 啊，喂 Gary，嚟㗎。唔見咗啦你。OK。好，預備1、2、3嚟一個，1、2、3，恭喜晒，恭喜晒！好啦，睇翻老師設計嘅節劇浪漫橋度，之前有少少嘢要公佈嘅。咁一陣咧，老師我哋會派翻你哋參賽咧，都各自會有一張成績表係老師幫你哋圈嘅。咁轉個頭，你哋係可以攞翻你哋前面嗰塊牌仔，交嗰塊牌仔去模型先生個檔口，係啦。咁你就可以喺嗰度咧，同時會俾翻相對個 number 你哋嘅成績表俾你嘅。呢個先講咗俾你聽先啦。咁有唔同嘅同事會幫你哋嘅。好啦，咁就
去到最尾一個組別啦，咁老師本人喺度，我哋就請翻老師出嚟做呢個頒獎啦。咁由老師設計嘅一個全新系列啦，咁都要等老師咧親口講下大家嘅製作啦，係咪先？咁交個咪俾老師先，俾啲掌聲老師。皆さん、お疲れ様でした。多謝大家嚟講。僕の方からは北田マキア部門の作品についてちょっと感想を述べさせていただきたいと思います。咁我講一講我睇完作品覺得呢個《Gitano Mafia》系列嘅感想俾大家聽。まずみんなクオリティが高い。大家嘅 quality 係非常之高嘅。何年なんで。點解咧？點解咧？點解 quality 咁高咧？結構元のキットを大事にしてもらいながらそれぞれ個性を出していただいてとても良かったと思います。大家又好重視本身機體嘅原設之餘，將佢提升到去另外一個級別，佢覺得好 impress。組んでもらうと分かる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とても遊びやすいキットなので、皆さんもっと楽しんでいただければと思います。大家玩過上手都會知道，其實呢一類即係 Gitano Mafia 系列嘅模型咧係非常之容易玩嘅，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買翻嚟，好好咁 enjoy 咁樣一個。じゃあ、準備発表。はい、お願いします。はい。我哋開始頒3位開始。好啦，咪嚟翻我手上，結果喺嗰度緊啊！咩啊？好啦，由老師揀出嚟，老師自己嘅全新系列《Gitano Mafia》嘅季軍，係啦，季軍都係2字頭喎，294號，係啦，C 組294號。呢個啱先係啦，呢一個得獎作品咧係代領嘅，係啦，得獎就係最代表阿 J 領獎呢個係佢嘅成績表同埋呢個嘅分數啦。我哋交流就張神師。OK。幫埋我哋俾翻得獎者先啦。有開始贊助我哋嘅 MGSD 自由高達啦，同埋有嗰個神展嘅。恭喜晒新國來國嘅 J， 多謝你嘉豪。好啦，繼續啦，嚟到我哋嘅亞軍都係3位數，係啦。Gitano Mafia組亞軍107號，107號。
恭喜晒，恭喜晒！咁啊，俾翻張成績俾你睇下先啦。好啦，咁我哋攞埋個禮物先，好啦。小舊由 Toys 贊助嘅 MPSD Wing 巾啊，仲有國興同埋嚟嗰張相先。恭喜晒，恭喜晒！好啦，咁啊，最後啦，接聽我 Mikey 組嘅熱枝班樹蓋，熱枝班樹蓋嘅作品冠軍，你嘅禮物又係 PGU 212，呢組212。油色喎，哇！好大嘅大家嘅注意，呢個係你嘅，恭喜你！好，攞埋禮物先嚇，係啦，咁啊，你嘅禮物就係由開始贊助嘅 PGU。咁啊，仲有國興贊助嘅神展啦，仲有啱啱大全餐 EMC 呢個我係多謝晒，恭喜晒各位，恭喜晒，恭喜晒。合照。電腦 Mikey 組冠亞季軍嘅得獎者出嚟影翻張合照先，咁啊同埋劉傑老師一齊整張大合照先。嘉誠幫阿 J 代佢影相，啱張相啊要，我揾下我先啊。佢攞完之後走咗。你係學得咩？救命！阿成嚟緊，代影。老師一齊。OK 好。OK 1、2、3，一個2、3。恭喜晒3位得獎者。好啦，咁啊呢個3個組別嘅獎項都頒完之後咧，仲有特別獎。特別獎即係喺嗰度啊！咁啊，老師喺度，我哋又梗係頒咗老師嘅特別獎先啦。咁啊，老師特別中意邊一嚿咧？邊一台咧？Naoki 老師嘅特別獎212號科幻組 A212。科幻組212號。科幻組212。哇，林裝喎！哇，係啊！多謝晒。恭喜晒各位！咁你知冇啊？兩把神剪喎，兩
兩把神點喎，係死把我哋講。好多魔動王。天。咁啊，老師入去休息下先啊。老師有幾個單元啊？仲有3個獎。咁啊，先第一個啊，梗係頒個我大哥先啦，係咪先？俾啲掌聲誒，會唔會換裝？咁啊，玩具換裝嘅代表揾個出嚟打翻場先。咁啊，玩具換裝就揀咗一個在場嘅特別獎啦。咁啊，玩具模型倉嘅特別獎係啦 ，number 都係科幻組喎，係啦，科幻組226號。哇！謝曬，咁啊，禮物會有由呢個 Good Smile 去贊助嘅黑色真31，咁啊，同埋有國興贊助嘅神展啊。多謝多謝嗱，再一次多謝玩具模型倉喺呢件事度盡心盡力。唔好意思。好啦，咁啊，下一個獎，咁啊就會由我哋另一位一齊出力出錢揾人幫拖嘅 Hobby Square， 輝。咁我揀嘅作品咧就係2個字嘅12號。哇！12號作品。科幻組12號。嚟緊嚟，係咪你啊？恭喜晒！恭喜晒！哇！嚟呢度，恭喜晒！攞埋個先，好啦，咁啊獎品就會係即係呢個 N31同埋呢個手指手，恭喜晒你啊！恭喜晒！恭喜我勁多神展，超多神展，翻譯都仲有一把我嘅，幾條啊？俾咗你先。唔使試，俾邊個攞晒？唔緊要啦，我記得邊隻㗎啦。好。呢隻作品係我覺得超級難砌，因為我買咗 GK 嚟，我冇砌，咁啊可以買翻出嚟啦，啱嘅。一隻金色嘅 GK。好啊，幾好似啊！佢嚟認領喎，唔記得 number， 黃金字嘅。嚟緊。哇！喂，呢個要訪問下先，係咪先？好難。幾好似啊，幾好似啊！我進步咗好多次啦，你。買好多幫兵哇！真係用幫兵啊！大家真係要睇一睇，恭喜晒！講埋個禮物先啦。Good Smile 贊助嘅黑色真31模型，同埋最後一把神展啦，神展太晒啦，神展。太神。1、2、3、1、3。多謝晒，多謝兩位，多謝。獎係真係頒晒啦，咁啊真係多謝你哋咁勁、咁高水準嘅作品。好啦。咁多位有份參賽嘅各位同好，
咁就麻煩，因為 A 組嘅參賽數量咧，我頭先數過有88件，咁就麻煩 A 組嘅朋友仔先去模型先生嗰度領取翻扭橋老師俾大家嘅評分。咁 B 組同 C 組咧，因為相對量比較少啊，每邊都係10零20隻，我哋先處理完晒 A 組嘅評分紙，先至麻煩 B 組同 C 組，即係機梁組同埋自發路 Marky 組嘅同袍，請稍後先去模型先生度攞啊！如果唔係咧，模型先生就應該排隊多過去鋪頭啲客㗎啦。いただき本当に感謝しております。之前已經歡迎大家都過嚟，非常之感謝大家。ちょっとね、今日体調が悪くて、あんまりこう皆さんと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取れなかったんだけど、作品を全部見させてもらって、すごい楽しませてもらいました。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啊，因為最近有啲唔舒服咧，就冇得好好咁同大家去交流啦。咁今次咧都可以展示啲作品喺度咧，咁就都好開心。もしもしね、来年もまた開催するようだったら、ぜひまた皆さんと会いたいので、素晴らしい作品を作って、ぜひまた見せてください。如果下年就有機會嘅話咧，希望大家都再次來臨。我咧就會將會咧就會再整啲更加正嘅作品嚟展示俾大家睇。楽しみに待ってます。希望大家多多指教。皆さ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Thank you.